我嘅發現咧，有啲兩公婆嘅極股係嘛，佢就成日爭啲，連爭口爭來爭去，佢都能夠一齊過來係嘛。但係有嗰啲極管嘅兩公婆嘅極管啊，佢哋成日爭啲，爭下，犯苦係嘛。咁你講點解咧？你總冇以為啲女人捨得你啲男人，其實係錯㗎。佢係罵俾佢老豆老母擔當係嘛，亦罵俾佢啲仔女你就唔依靠，孤獨唔做係嘛。咁咧佢亦罵聽俾外邊人睇，咁就係嗰啲係笑啊係嘛，罵聽俾人睇書，我哋聽啊都有喎。佢係因你啲仔女有啲完整嘅家，所以佢照樣跟住過係嘛。但係你理解佢，你用心良苦就好。我仲有呢啲，哎呀，我睇你爭咗之後就睇你話地方好呀，啱嘛？哦，又係睇你欺負你，你蝦我話，其實你講啊，你要知道啊啲女人啊，如果佢嘅恨你心裏啊，你所作所為一積累到一定嘅程度啊，好似火山爆發咁啊，咁佢又會破釜沉舟，咁閪咁你一等到嗰日去發火嗰陣時啊，你乜嘢都賣，我同你講，啊陣時咧你就知錯啦，你就似㗎。